大家好，我係 Dollars。考試季節，相信唔少家長都需要幫屋企嘅小朋友溫書啊。咁坐得多，難免臀部嘅肌肉會繃緊㗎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去放鬆我哋臀部深層嘅肌肉梨狀肌，從而避免我哋出現坐骨神經痛嘅問題。我而家示範下。首先，雙腳平放喺地面，膝頭哥同地面成為一個直角啦。咁我而家用我個左腳嚟做示範。將我嘅左腳放上去右腳膝頭對上嘅部位，留意翻我左腳嘅腳眼唔好被壓住嘅，否則陣間伸展嘅過程會唔舒服。好，然後將我嘅左手放響左腳膝頭對上嘅大髀內側位，吸氣坐直嘅人，呼氣嘅時候慢慢聚啲力落去，盡量呢邊嘅手伸直佢，膊頭要放鬆嘅。我哋維持15至到20秒左右，4、3、2、1，慢慢鬆一鬆翻嚟。呢個咁簡單嘅動作，我哋可以一邊幫小朋友溫書，一邊喺度幫自己做伸展。小朋友溫書，家長伸展運動，兩不相誤。呢個動作都好啱經常性坐喺度嘅 office 朋友，又或者係揸車嘅職業司機嘅。大家有需要不妨試下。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